大家好啊，又係我阿新，今集就嚟到模型合金第7集，大家萬眾期待嘅組合啊！咁事不宜遲，我而家示範點樣組合啦。咁打個身體先，將呢3塊嘢揭開。咁咧說明書咧就好搞笑嘅，就話咧砌隻手嗰時咧，用隻手咁頂住咁樣砌啦；砌個頭嗰時咧，用隻手指咁樣頂住嚟砌，咁唔使咁辛苦嘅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將個身體咁樣冚埋先。嗱，咁咪呢3個咪固定咗頂實咗咯。唔使用隻手，即係唔使用隻手指頂住咧，咁搞笑嘅。咁咪而家砌咗個頭先啦。之後咧用翻正個頭。跟住砌隻腳，呢樣咩跌出嚟？咁一路擰一路轉。跟住睇隻手嘅。組合完成啦！黃金盒係咪好靚仔呢？近期俾你睇睇。係咪好靚仔呢？黃金盒
咁好啦，呢集就嚟到呢度啦。下一集呢，就係講到變形嘅。咁下一集嘅變形呢，同個說明書都會有啲分別嘅。咁啊，希望大家細心留意啦。好啦，今集就講住咁多，下集見啦，拜拜。